胡依欣呢，請嚟到咧聯邦政府信託司咧就係胡雪晶 Jane 同我哋傾下偈噶。Jane 你好。 Hello Amy，Hello 咁多位聽眾你哋好。 Jane 有好多個報道咧都顯示到而家越嚟越多嘅60歲以上嘅人士咧係有債務纏身噶噃，應該提醒下反而係後生一輩嘅要做好一啲嘅計劃咧。我想同大家提一提，出邊有債務有60幾歲嗰啲年紀咧，全部都打電話嚟睇下有咩辦法處理個債務。以前我哋見到咧就可能8萬啊10萬，但係呢家啲債務咧個個都碌大咗好多。你去到60歲以上咧，個入息咧政府嗰筆錢定咗係大約2000蚊咁上下嘅啫，唔夠生活費嘅。咁如果你手上冇現金轉流冇儲蓄嘅話咧，你一定唔夠使嘅，所以個個咧就變咗都係用緊信用卡。所以後生嗰班你要 plan 你個 retirement 噶。但係咧有好多60歲以上嘅朋友咧，佢哋係有屋噶，咁但係有屋咁佢仲有咁多個債務嘅咩？嗰個好啊，因為點解？我哋就叫做 asset rich cash poor， 即係你個資產夠晒，但係你冇現金轉流啊。咁你冇現金轉流，要住喺間屋嗰度，咁你咪都係用信用卡嘅生活費啊嘛。60幾歲有債務咧，就分開兩班，一班咧就有間屋喺度嘅，可能間屋都 pay 咗又唔定，或者就算唔係 pay 咗咧，都賣咗出去咧，都可能有幾十萬喺手上嘅，都係要揀債務重組噶啦。但係你唔好諗住間屋係留俾個細路仔啊，留俾個孫啊嗰啲 concept 啫。我賣咗之後，跟住 pay 晒嗰啲債主手上有筆錢攞嚟做生活費嘅，間屋就係你個 savings。嗱，真係有好多唔同嘅 case 啊！如果有啲朋友咧想問你問下意見嘅，點樣可以揾到你啊 Jane？ 喺多倫多，我哋中文熱線係416-496-3503，416-496-3503，或者入去網站打胡雪晶，打 Jane Woo WOO 揾到我哋噶啦。好，今日咧唔該晒 Jane 你，下次再傾，拜拜。拜拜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Jane Woo 胡雪晶幫到你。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，清咗筆信用卡數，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。做咗債務重組，而家無債一身輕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Jane Woo 胡雪晶幫到你。要無債一身輕，你我都做得到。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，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。有債務問題，唔好再拖啦。Jane Woo 胡雪晶幫到你。